我哋啱啱傾起身咧，哇！呢隻狗仔咧真係 V 面啊，超級 V 面，非常之靚嘅笑容。係啊，咁啊嚟緊，我哋今日都想練習下，我哋可以點樣去到令有 V 面啊？係啦，收緊好我哋 sharp 嘅 jawline。係啦。好，我哋一齊做好嘛？你一齊做好嘛？OK，好，我哋慢慢坐翻直我哋嘅身體先，係啦，微收腹，然後輕輕呼氣，將我哋嘅面部咧向我哋嘅左邊轉過去。哇！喺呢個位置咧，你感受到你右邊嘅前邊嘅頸嘅位置嘅伸展啦，下巴嘅伸展啦，都幾斜嘅嚇。咁盡力咁樣向側邊再轉多少少。OK， 好，慢慢吸氣嘅時收翻喺中間，呼氣輕輕轉向右邊。盡量感受你嘅下巴拉遠少少下，係啦，膊頭沉低。OK， 好，吸氣收翻嚟。好，嚟多一次呼。OK， 好，吸氣收前，呼氣右轉。OK， 好，吸氣收翻嚟。哇！你個頭轉得好快喎，嚇，令到向後邊嘅。係啦啊，咁呢個好簡單，呢個左右兩邊轉啫，就可以幫我哋個下巴嘅位置收緊啊。係啦。你係咪話有一個你自己練習過一個好特別嘅？係啊，你要分享下？我就係會，其實都係一樣咁樣做啦。但我會再加強少少咧，就係我做到最盡嘅時候咧，我會將個脷尖咧伸出嚟，盡量水平線向前伸，即係連我哋內裏嘅